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宜家楊師奶。上條片參觀咗免費南瓜園同好特別嘅稻草人節，今次就睇一年一度嘅秋天色彩加拿大楓葉，仲有萬聖節免費節目夜探鬼屋。成個溫哥華有好多免費賞楓葉嘅好地方，梗有一個喺附近，我哋一齊去片睇下。賞楓葉最普遍去嘅地方就係湖或者公園。其實發掘下屋企附近嘅大街小巷都有好多意外嘅收穫。估唔到近近地民居附近都有好多好靚嘅楓葉，我哋一齊欣賞下。睇住綠色嘅樹葉慢慢轉做黃、橙、紅，真係一幅好靚嘅圖畫。由於係住宅區，記得靜靜地打卡好啦。趁未落雨，又出動去睇楓葉先。首先去咗綠湖公園。每年賞楓葉嘅時間都有少少分別，睇唔睇到靚嘅色彩就睇下你好唔好運啦。今年遲咗嚟，所以睇唔到靚嘅楓葉，咁就轉場去另一個公園睇下有冇。Trout Lake Park。由於係假日，所以比較多人，我哋一齊欣賞下呢度嘅楓葉。仲有好靚嘅湖景。我覺得全場最靚嘅就係呢一棵，雨季已經開始咗，唔知仲有冇得睇啦。咁就去睇埋萬聖節嘅裝飾。經過見到呢個骷髏骨同人狼有成10幾尺高，忍唔住落車睇下先。行埋去門口，原來仲有科學怪人同蛙鬼回魂隻公仔。行過感應到，原來仲會喐嘅添。如果夜晚經過嚟睇，一定都幾嚇人。屋主真係花咗唔少心思去整呢啲萬聖節嘅擺設，好有氣氛。以後又多一個萬聖節嘅免費景點啦！萬聖節喺加拿大都係一個大節日，好多家家戶戶都會裝飾得好特別。Park Coquitlam 有一間出咗名嘅免費鬼屋，上年落雨人多睇唔到，今年終於睇到啦！好多謝屋主同埋贊助商咁有心思，唔知大家有冇參觀過呢？準備好，我哋就一齊夜探鬼屋。哈囉喂嚟啦！
話咁快行完鬼屋，喺裏邊又嗌又叫，玩得好過癮，好開心。裏邊嘅機關都唔少，簡直可以媲美主題樂園公園，玩得又開心又盡興。楊師奶極力推介，預祝大家有個愉快嘅萬聖節 ，Happy Halloween！ 如果大家有其他嘅好介紹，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楊師奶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